師傅，再講多次，向住個位點樣？點解呢一個好啲咧？呢個好咧，嗱，我哋企喺呢度咧，呢度較為高嘅呢個位，咁我哋就望到個海，亦都望到個遊艇會嗰啲船咧，係嘛？咁個 view 就好嘅。咁下邊嗰個基本上乜嘢都望唔到嘅，啊，基本上俾啲樹木擋住晒嘅嚇。咁呢個咧就叫做，因為有個 view 啦，少少有個 view 啦。咁同埋你望喺呢度前面咧，佢係其實比較平坦啲嘅，即係個明堂係比較開揚一啲嘅。即係我哋話喺呢個位咧，喺呢個位咧，明堂係比較開揚嘅。咁根據阿歷史講咧，即係佢嘅後人咧，呢度嘅後人咧就比較好。即係明堂，我哋就係講個朱雀位。佢兩面啦，嗱師傅，唔係嗱，仲有啊，講先，明堂就代表朱雀，朱雀咧就代表下一代嘅，即係佢個下一代嘅發展係較為好嘅，因為個明堂較好，就咁簡單啦。但係亦都咧係咧呢一個位咧，佢靠山係比較近。